我未整過呢間房啊！呢間房咧，呢度就主人房，即係廁所。呢度有浴缸啦。好，咁跟住呢度就床。出邊有露台，呢度係廳啦。唔要。廚房嘅呢度，餐台呢度洗衣機，有大雪櫃。一間房已經清晒啦。廁所咯，呢度梳化區，呢度露台區，露台有個頂樓。前邊有一入嚟就係咁樣啦，所以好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 check out 啦。呢度就係出邊車位，咁行李就要擺埋出邊啊，因為個倉係擺咗3件啫，入唔到，同 Sienna 爭好遠。Sienna 擺咗4件。